第一，這件事就是曾蔭權那班人做的，不關梁振英事，是不是這樣的？你們做了很久，是不是關梁振英事？是新政府的事，還是舊政府的事？是不是問題？主席，多謝你的問題。起動九龍東辦事處是在2011年。施政報告提出了這個政策，亦在2010年在向這個事務委員會介紹過。明白，梁議員繼續。即是不計得到梁振英那裡，他不可以說他做的事，我立此存照。第二，他不做的事，就另一個問題，就是曾蔭權吃鮑魚吃到媽媽不認得就知道了。這個九龍東，即是東九龍的計劃呢， 就是民建聯就講了很久，就當是政綱咁推出㗎喇。有個問題就是，我睇嚟睇去 就講CBD 嘅啫，即係其實就講嚟講就講呢個起寫字樓啦。你開宗明義都係咁講啦，就話呢人哋商家都已經做咗個另一個即係商業樓宇供應啦。咁而家呢，你哋覺得十二五規劃要做嘢？ 就整啲另一個嘅 CBD， 因為傳統中環咧就唔夠使啦，係咪咁嘅情況啊？即係其他就係配菜嚟嘅啫。你而家係咪最重要就係發展呢樣嘢先？你成章傳單有講噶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李專員，主席，多謝個問題。喺為咗香港個長遠個經濟發展咧，我哋有需要有一個穩定同埋足夠嗰個寫字樓嘅供應嘅。 咁睇翻全，得啦，咁知啦，知啦，知啦。嗱，咁你其實講嚟講去咧，就係做啲寫字樓出嚟啦。咁其他嗰啲就係個配套嚟嘅啫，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李專員，主席，喺嗰個轉型嗰個過程咧，係區裏邊一啲配套嘅設施咧係有需要嘅，因為 呢兩區原來係一個工業區嘅設計，無論喺嗰個道路網絡、交通運輸各方面咧，都係有所不足。所以我哋係有需要喺區裏邊少有嗰啲公共空間入邊，盡量係尋找機會去配套翻嘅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如果我而家建議你起動九龍東，係冇咗啲寫字樓，你就唔會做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即係我話，不如嗰個俾個休閒區啦，因為有西九就冇呢啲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董建華奸咗一次。 咁民建聯就穩定我一個，俾翻第啲地產商啦，新地啊，新呢、這個新鴻基啊，新世界，新世界直頭係佢哋嘅人添啦，鄭家純係咪啊？只腳一攬過去，一腳就唐爺，一腳梁營啦，一字馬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李專員係咪啊？西九係冇噶嘛，冇一冇寫字樓噶嘛，係咪？東九大把啊嘛。 係咪咁啊？主席，呢個係問題。梁議員，你問曬未啊？喂，呢個係事實嚟噶嘛？咁你即時講嚟講去就拉珠培搞西九，透過鐵路公司去攞嘅地皮，兩個鐵路之間起嗰啲低密度住宅，假香港人搞文化之名搞嘅嘢，喺嗰邊就俾人攞咗，呢邊咧就分翻一個俾翻新地同新鴻基，係咪啊？俾翻啲甲級寫字樓去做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 田北俊有喺度㗎，田北俊持份者嚟㗎。如果係你叫佢，喂大佬啊，唔好賣住啊哥。有冇補充啊？主席，我諗我唯一嘅補充咧，就係即係我哋個辦事處咧係有需要咧係即係喺呢區個運作嘅原因咧，就係我哋可以係即係統籌到唔同嘅部門，更加集中到大家嗰個資源咧，去改善個區嗰個環境，而促進到呢一區嗰個轉型。咁咪所以話議員藝術咯。下一位就係田北辰議員。好啊，係。 梁国雄议员，第一就如果你搞唔清楚弃置招牌，梗系好大件事啦。咁我知道你好难知道边个做嘅，因为事务登记啊嘛，系咪？咁你有个招牌喺度，嗰个人又唔喺度啦，已经譬如间佢系铁打风沙，咁嗰个人都已经冇做啦。咁你点样揾到佢咧？但系你唔解决呢个问题，你点指示先？即系你呢个问题你都唔解决嘅时候，你哋本会真系。
講，即係得個講字嘅啫喎。即係你一定要揾個方法。如果你話我揾唔到，即刻政府去拆，咁你都要攞錢㗎，哥。你整一條例，我哋咪俾錢你咯，係嘛？你可以說服我哋噶嘛？哦，有啲係揾唔到㗎啦。咁你做咗呢度止咗蝕先啦，即係話嗰啲棄置咗嘅就最有機會跌落嚟，因為冇維修冇保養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唔該你高抬貴手，你嚟攞錢做嗰啲嘢啦，係咪？使唔使跌咗落嚟砸死咗人先搞咧？咁你話做唔到，咁咪從寬處理咯。好似你搞長新津都係咁嘅啫嘛，為咗要推行個政策，係咪啊？就話哦，有金條都唔計，個仔俾每個月俾10,000你都唔計，咁咪識做喎？呢啲唔識做喎，你快啲搞啊呢樣嘢！嗱，咁樣我從寬處理係啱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安全係最重要，無論係行人啊，因為咩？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好多同事問你有啲人手點啊咁，你如果冇計劃，又點樣去度個人手咧？無規矩何以？即係立方圓咧，係咪？如果你有個計劃，我哋咪俾錢你咯。你話五年之內做曬某一樣嘢，我俾錢你咯。但你話唔係，我都唔知啊幾耐，咁咪即係抌波鐘咯。即係話長做長有咯。你而家係指嗰啲新嘅啫嘛，係咪？指嗰啲新咧，用 minor work 嘅方法就令佢容易啲。咁如果其他就入職，咁就管理下佢有個 database。就咁啫嘛，係咪啊？就咁啊嘛。咁你嗰190,000裏面有幾多係要嗱臨做嘅咧？你唔係咁做點搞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即係我就覺得咧，呢啲錢係值得使嘅。你成日話冇公開啊嘛，哥。你嗰啲 minor works 有7,000+，係咪啊？咁你嗱嗱聲去做啦，呢樣我支持你啊。係咪？又個個都話我淨係反政府，咁你政府你要做嘢先得噶嘛？係咪啊？我就覺得第二個咧就係覺得你要揾人嗰個咧，你要有一個方法，因為你話咧揾僭建嗰個人揾唔到就揾呢個業主啦，揾唔到業主就公堂咁。你有個時間啊嘛，即係話你幾耐去揾嗰個人？嗰個人可能揾唔到噶嘛，因為你點知佢幾時起啫？一個大廈一個招牌由二樓去到五樓，咁你二樓到五樓冇人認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冇嘅時候咧，就要轉入去變咗揾業主啦，有一個時間，跟住再一個唔得咧，就即刻用公帑啊！你一條咁樣做噶嘛，如果唔係啲花都抌喺度點清啊？我咧你即係快啲搞啦，哥，你快啲攞啲法例嚟，我俾錢你。好啦，請或者佢哋代表考慮啦，係嘛？